我覺得我嘅工作係似管理員多過似一個收藏家，咁因為我要管理好啲物品啦，譬如有啲損毀咗嘅，我要揾合適嘅師傅啊，或者自己嘗試去修復翻啦，希望可以將啲物品佢哋係最好嘅狀態，俾翻啲客人睇到。咁影相其實都係喺我個人嚟講都係 kind of 一個 documentary， 即係一個保存。喺我細個，因為嗰陣時數碼未咁普及，全部都係 analog， 真係用菲林去影相，一個保存舊時空一個物件或者一個人像，係一個記錄嚟嘅，係 capture 咗嗰個 moment 嘅。我自己都用 smartphone 嘅，個個都係攝影師而家。有時 mood 到嗰陣時，即係用翻啲嘢，但係喺用嘅當中，我又覺得無時無刻都會攞到好多靈感去做新嘅創作。真係好 appreciate 嘅，可以又翻嚟藝術中心度做我嘅創作啦。個建築物本身之前係香港嘅一個工廠大廈嚟嘅，以前好多個外牆每一個單位外邊都仲 keep 翻啲用手寫嘅鋪頭嘅保號啊，佢而家係電腦化，前嗰啲係真係用手去整出嚟。咁我哋亦都用咗新嘅 material、新嘅方法去將呢啲嘢通過創作去呈現翻出嚟。喺藝術中心呢度，我想等大家朋友嚟到，可能會係因應啲唔同嘅場景都可以揾到呢啲故事。譬如話呢個時鐘壞咗，好多人就會選擇抌咗佢啦，買部新嘅啦。其實我唔係啊，係我會揾人整翻舊物。其實好多時係唔需要抌咗佢嘅，你又可以繼續整一整又繼續用得翻。每一件舊嘢後邊其實都有個故仔。大家好，我係 Slash， 係 L802啊。